喂，你件衫有個窿喎。咦？喂，呢度仲起晒毛粒喎。唉，又爛啦，件件都咁嘅，又要去買啦。你件衫喺邊度買㗎？幾錢啊？呢件係今年最 hit 嘅款嚟㗎，我啲朋友都有買，唔係好貴啫嘛，200蚊有找，買3件仲有折添。喂，但係件衫我就爭咁啲啫喎。喂，你咁買法，夾埋都使唔少啦。仲有啲衫爛嘅，真係啊！啲衫成日都好快穿，雖然唔係好貴，但加埋都唔少錢，仲要成日買添，所以咪話唔好亂咁買衫咯。嗱，話說你最近又買咗幾多件先？前日買咗3、4件，上個禮拜就買咗6件，應該差唔多10件左右。吓，而家先月中就10幾件，使唔使買咁多啊？你有幾多個新着啊？唔係啊，咁靚啊嘛，hit 邊款咪買邊款咯。fashion 唔係咁容易噶。唉，好心你就咪亂跟風啦，實惠係最主要啊，潮流呢家嘢其次嘅咋，唔係話靚唔好，咁你都要着得落先得噶。你係有道理，但唔靚我唔想着喎，想靚係有啲付出噶啦，冇計。喂，你想唔想知邊度有得賣又平又靚嘅衫啊？跟我行。嗱，到啦，就係呢一度，呢個專賣平價二手衫。哇，呢度全部都係衫，多到爆喎！係啊，呢度有好多唔同款式嘅衫，嗱，唔使驚搵唔到心水嘅。喂，你嚟睇下呢件似唔似你而家着緊嗰件啊？哇，先30蚊，有冇放錯位啊？咁平？冇放錯啊，佢就係咁平。睇落去，你好似終於明白二手衫嘅厲害咯喎！喂，呢度真係唔簡單啊！靚嘅衫一堆，仲有名牌喎，正啊！係啊，喂，同埋咧喺呢度買衫仲會環保啲嘅喎。買件衫有關環保咩事啊？嗱，等我講緊下先。呢啲貨源係嚟自時裝鋪嘅貨尾，貨尾咧即係本身啲衫係整多咗賣剩啫，又或者係本身商品有瑕疵冇拎上去賣。咁通常貨尾咧就直接唔要噶啦，當係垃圾要掉噶啦。咁我哋買啲貨尾衫嚟着，咁啲衫咧就唔會冇俾人試用過就拎咗去掉。咁相對地咧，我哋其實係減少浪費啊，即係環保咗。其實係吓。即係呢度咁多衫，本身會拎去抌，咁嘥料。係啊，所以你咪可以考慮嚟呢一度買衫咯。喂，話說你之前係咪買咗好多衫，但係又冇着到啊？係啊，因為已經過晒時就冇再着咯。哇，搞錯啊你，大嘥鬼！唉，跟我嚟。嗱，我教你啦。將你唔要嘅衫抌晒落去，你又可以幫到人，仲順便執埋屋添。哎喲，好遠啊嘛！啲衫咁多，仲要咁重，邊度拎得起啫？咁啊，你唔捐啲衫啊，咪全部嘥晒咯。你如果掉落垃圾桶啊，會加重呢個堆填區嘅負擔噶嘛。咁啲衫會捐到去邊度噶？嗱。你捐啲衫可以幫到啲有需要嘅人，對啊，貧困家庭嚟講好有用噶，可以幫佢哋解決到呢個迫切需要啊！你講得啱喎，我今晚翻去睇下有啲咩衫唔着先，再一次過將佢抌晒落去。喂，大個女咯喎，識得為人着想，喂，咁叻女得唔得噶？嗱，總之啦，你就記得唔好再買啲質量咁弱嘅衫啦。你成日買衫，你自己啊都負擔唔到啦。知啦。